好呢個段時間就係即係等佢控制啲燈光嘅時候咧，都可以講下嘅，就係有即係兩件事嘅嚇。第一件事咧就係我哋各位都認識嘅朱植森牧師嘅係咪？每年咧就係連續去有即係幾年咧喺新春嘅時間，農曆新年咧都會嚟香港嘅。今年係唔嚟㗎。點解咧？事緣咧就係因為佢個仔啊，你識唔識啊？朱兆恩牧師啊，朱植森牧師嘅仔識唔識啊？識咯，係嘛？幾次嚟都睇我彈琴，跟住咧就幫我哋阿兆恩牧師喺英國結婚。係今個月2月啊嘛，而家今日2月1號，2月14號情人節，佢喺英國喺倫敦結婚。咁咧嗰位嘅姊妹咧就係喺倫敦嘅以林教會嘅會友嚟嘅。咁咧就係阿兆恩牧師同埋朱牧師咧，連續幾年啦都去到即係英國幫助於國嘅福音事工，同埋咧喺嗰邊嘅特會就啲嘅即係辦一啲嘅特會咁樣。咁咧就即係可能咁情況之下咧就認識呢位嘅姊妹好感恩喎我估朱師母即係如果係即係見到佢嘅仔結婚咧，我相信咧係非常之嘅高興咁兆恩牧師咧就喺嚟緊呢個月喺英國就結婚，所以咧朱牧師會飛過去英國即係主禮啦主婚，咁所以咧就係今年係唔會嚟㗎咁就阿兆恩牧師結婚之後咧就暫時嘅決定就係唔係翻去即係台灣，而留喺英國裏邊咧，佢兩夫婦建立喺英國建立教會，呢個就係兆恩牧師即係短期內嘅一個嘅決定。佢兩夫婦咧結婚之後咧，就留喺英國咧就建立教會呢個就情況第一件事。好啦，第二件事咧就今日咧就我哋咧就一個好短嘅一個嘅題目之後咧，跟住我哋就會完咗個崇拜咧，我哋就會拉隊去飲茶咁我短期內咧就今次咧就係跟住我又放一個短啲嘅假，咁我去到4月先翻嚟見你哋啦咁記住各位都要保重身體健健康康。咁跟住咧就等我翻嚟咧就一齊即係喺教會裏邊再見，好唔好啊？好保重身體喎，好啦。今日咧都好重要嘅嗰個題目，但係咧我要簡短啲，咁咧就想講敬拜。頭先我哋唱詩歌嘅時候都好多敬拜呢個字出現嘅咩叫敬拜咧？咁我哋諗下咯喎，好唔好啊？下一章啦。我用敬拜咧就會用咧兩個嘅即係舊約嘅故事去講嘅，咩叫做敬拜？咁好啦咁而家未講到裏邊任何嘢嘅時候咧，我哋會講嘅就係喺我哋教會咧，就喺即係我哋上水，我哋基督靈恩教會就少啲嘅，我好少聽嘅。咁其實喺其他教會咧都會聽到嘅就啲即係弟兄姊妹嘅人咧就對話咯喎以下係對話嚟嘅，唔係你哋，亦都唔係我，但係咧好多時候咧就會出現呢啲對話㗎。今日嘅嗰個敬拜好唔好啊？咁樣有啲弟兄姊妹會講喎，即係唔係同牧師講，係私底下飲茶嗰時候講或者咧敬拜完之後散會跟住咧就去廁所咁喺廁所裏即係偶遇之後咧，跟住會問今日敬拜好唔好啊？今日敬拜好，點解啊？嗰隊敬拜隊好嗰啲詩歌咧，即係佢哋練嘅揀得好好啦，詩歌我聽到之後好感動我好有 feel 我好受呢個嘅鼓勵今日嗰個嘅敬拜隊好好彈琴嗰個又彈得好喎，成個敬拜咧，佢哋唱歌咧，哇高音就準，低音就勁，跟住咧就中音又甜咁樣，哇個音響好好跟住啲大細聲又好，彈吉他嗰個 bass， 哇好勁哇直情職業水準打鼓嗰個又勁咁樣。好啦，今日嗰個嘅敬拜好唔好敬拜好，嗰個敬拜隊咧即係好有感情好似表演咁哇好有職業水準咁樣。今日嘅敬拜好唔好今日敬拜好，因為個講員咧哇又有 power 又有 point 又有 powerpoint， 哇嗰個講員好勁個講員咧好似棟篤笑咁仲好似個黃子華唔使錢喎。今日個講員幾幽默風趣跟住咧唔夠2分鐘3分鐘就講一個故事笑話俾我哋聽，
引到我哋幾百人喺度笑，哇！今日佢講完好好啊咁樣啊！今日我好中意啊，我好有 feel 啊！跟住咧我好得着啊！今日咧我個心靈咧好得安慰啊！哇！總之我覺得好 high 咯咁樣。呢啲弟兄姊妹咁講喎，好啦，另一批啦，咁啊訪問佢，跟住自己會講啦閒談之間啊飲茶就講啦，今日個敬拜點樣啊？今日敬拜唔好。嗰隊 band 都冇夾過嘅，成隊都唔知搞乜鬼嘅。呢個咧就突然間低咗2度，嗰個突然間就飆咗8度，好刺耳啊！哇！嗰個彈琴嗰個人即係跟住又同個打鼓又唔跟節奏，甩晒 beat 咁樣。嘿，唔好！今日個敬拜好唔好啊？佢敬拜唔好，個講員悶到死，都唔知有冇準備嘅。啊！真係嘥曬我哋啲時間，咁鬼死悶，好似南無佬咁樣。今日講完咧，烏哩單刀一嚿嚿嘅，又冇笑話又冇剩，擺喺度咧就即係好似即係八股佬咁樣。我冇得着，今日敬拜唔好，因為我都覺得好鬼悶，搞到我瞓晒覺，搞到我咧喺度釣魚。喺你當中咧就好少嘅，啲大教會咧就有嘅。點解咧？即係我而家冇啦，而家綁住我啦。我1個月嘅4個主日咧，都喺台上邊啦。去你哋嗰度2個禮拜啦，我去荃灣就2個禮拜啦。基本上咧，我係未返過真道教會嘅，同埋咧，我亦都未去過我啲同學嗰啲大嘅會裏邊咧，就即係參加佢哋嘅敬拜。所以咧，我而家就好少。以前咧，我喺啲即係大啲嘅會裏邊啦即係。唔好意思講佢哋啦，因為而家錄緊播啦。咁佢哋咧可能幾千人，有成1萬人嘅教會咧，佢哋好大嘅禮堂，一散會之後咧，佢哋啲洗手間好大嘅。跟住咧，真係我去洗手間時就會聽到佢哋講今日好，今日唔好咁嗰啲嘢，頭先嗰啲説話咧，唔係我作出嚟㗎，真係咁樣講㗎。今日好好，因為我好得着啊！哇，好幫我啊！今日我好 high 咁樣。今日唔好，今日點樣？好啦，各位，我啱講完咁多嘢之後，你覺得個問題喺邊度啊？你覺唔覺得有問題啊？今日我覺得好，因為我乜，我感覺好好，我好得着。今日我覺得唔好，因為我覺得乜。各位，敬拜嘅對象係邊個？上天，天父上帝啊嘛，你答主耶穌答聖靈，全部都中晒啱嘅。對象係佢啊嘛，你咩？係你同我咩？但係好多時候，頭先我啲嗰扎嘅對話裏邊，就係將自己擺喺最重要嘅地位。今日好，我嘅定義係因為我得着。因為嗰隊 band 帶到我好 high， 哇，好有感情，哇，嗰個嘅講員好似棟篤笑咁樣引到我嘻哈哈笑。今日個講員唔好，因為咧好鬼悶，搞到我釣晒魚，全部都係我。各位，敬拜對象邊個？係你自己嗎？係我嗎？係上帝啊嘛。咁敬拜地點喺邊度啊？係咪一定要喺約翰福音第4章裏邊，耶穌同呢個嘅撒瑪利亞嘅婦人談到，嗰個女人就話：我哋喺呢個嘅我哋撒瑪利人，我哋喺基利心山敬拜，你哋猶太人喺耶路撒冷。耶穌話：同佢講乜嘢啊？時候到了，個敬拜唔係在乎喺邊度，唔係在乎喺撒瑪利亞嘅基利心山，唔係在乎喺耶路撒冷嗰個聖殿。係任何地方，上帝都無處不在。上帝喺唔喺度啊？敬拜嘅對象既然係上帝嘅話，點解要敬拜啊？我哋點解頭先要唱詩歌啊？上帝好中意音樂嘅。上帝咧就係嗰個自我形象好低嘅，我咪講過好多次俾你聽啦。個上帝咧冇咩自信嘅，上帝好自卑嘅，所以咧好中意人哋唱詩咧就讚美佢，讚佢咧跟住就飄飄然咁樣。咁上帝咁樣嘅咩？梗係唔係啦。咁點解要讚美啊？點解要唱詩歌敬拜讚美佢啊？歌頌佢啊！多謝Sam哥教我歌頌佢係啊。點解啊？唔係上帝自我形象好低落，上帝好自卑，上帝好自大，要人哋讚咁樣，唔係，一切都唔係。
就因為我哋受咗上帝好多嘅賜福，好多嘅恩典，好多嘅幫助，我哋從心裏邊湧流出嚟嘅對上帝一啲嘅感恩、歌頌，透過詩歌去讚美佢，咁樣啊嘛所以個地點在唔在乎喺邊度啊？唔係一定教會㗎。當然，我主日我哋一齊翻教會，因為我哋互為肢體，所以要翻教會做乜嘢啊？一個嘅地點，令到我哋可以一齊，好似個家庭咁樣，去向上帝一啲嘅感恩。但係其實我哋喺屋企得㗎，喺我哋工作地方，甚至我哋搭緊巴士喺巴士上邊，我哋一樣可以做一個敬拜嘅場所。所以地點唔重要。有冇敬拜嘅程序㗎？基督教冇乜特別程序㗎。基督教我哋淨係祈禱開始，諸如此類。敬拜其實基督教最重要嘅係乜嘢啊？重要就係同上帝建立一個關係啊嘛。我會用4個字叫做美好合宜。咩叫做美好啊？即係好嘅關係，好親密嘅關係。咩叫合宜啊？合宜就係適當嘅。喺我嚟講，我同佢建立一個父子嘅關係，好似阿蓮咁樣，要同上帝建立一個父女嘅關係，好恰當嘅，好美好嘅。基督教信仰就係咁㗎咋，唔使咩程序㗎冇任何嘅程序，乜嘢都冇都得㗎。其實冇鋼琴，冇乜冇物，連個咪都冇PowerPoint，乜嘢都冇都得㗎。因為根本一啲都唔係重點。敬拜重要嘅就係態度。下一章有2個古仔，透過呢2個古仔，我哋聽下究竟點解佢哋都係敬拜，但係就帶嚟上帝嘅憤怒。第一個例子就喺出埃及記第32章，一個金牛犢嘅事件。嗰個起始點就係上帝頒布咗10誡，用一個嘅即係好似包一個嘅三文治嘅一個嘅結構。上帝就首先上帝未出現之前咧，跟住就有呢個嘅雷光，有閃電，跟住個山就冒煙，個地又會震。跟住上帝就係出場啦，就講説話啦，講咗10句説話。點解會有咁嘅超自然嘅一個嘅鋪排？上帝先出嚟講嘢啊！因為神係見唔到嘅，神係靈體，冇一個形象嘅，冇一個嘅肉體嘅身體嘅，所以根本佢幾時出嚟啊？所以就係用一個超自然嘅一個嘅現象，跟住到佢講咗10句説話，跟住佢講完之後，同樣出現嘅就係雷光閃電，跟住有號角。越嚟越大聲，就天上邊嘅天使吹號角，個山冒煙，個地會震。跟住講咗10句説話之後，嗰啲嘅以色列嘅子民就好驚，同摩西講：叫上帝唔好再講啦，我哋好驚啊！再聽我哋會死㗎啦！摩西，你上山上邊聽啊！聽完之後，你落嚟講翻俾我哋聽，上帝講乜我哋就照做啦咁樣。耶和華講乜我哋就照做啦，就子民所講嘅。於是乎，摩西就上咗嗰個西奈山。足長達40日。喺呢段時間嘅時候，子民見到摩西上咗去好耐，哇！幾多日啊？10日啦，20日啦，30日嘅喎，幾十日咁摩西都冇落嚟，係咪死鬼咗啊？於是乎班子民就點樣啊？就係嗰個領導真空啊，冇咗摩西，咁跟住佢哋覺得就係開始就諗啦，咁我哋點算啊？我哋嚟到呢度地方喺個曠野裏邊，佢好擔心自己嗰個嘅前途。哇！我家爺仔乸，我仔乸喺度，我哋有男丁60萬，我哋有200萬人喺度，咁點樣啊？好擔心。於是乎就同呢個嘅摩西阿哥亞倫講啦：亞倫起嚟，做一個嘅一個嘅神像，跟住帶領我哋喺埃及，喺個曠野嗰度。於是乎亞倫就同呢班嘅以色列子民講：將你哋婦女嗰啲嘅耳仔啊，所有嘅金器咧，就除落嚟啲金啊！哇！一啲金好犀利喎，6萬幾蚊兩啊！啱唔知佢講我聽。哇！行個金鋪裏邊6萬蚊，突然間星期幾啊？星期5好似6萬蚊，跟住跌到落唔知佢跌1日之後跌咗6000蚊港幣啊！
好啦，唔講金㗎。咁跟住佢叫嗰啲嘅婦女攞啲金出嚟，跟住咧用金做乜嘢咧？亞倫就係用呢個婦女嘅金，所有嘅金集合之後，聖經話鑄造咗一隻牛犢，係用呢個嘅雕刻嘅器具作成嘅。呢、個就係做咗金牛犢。下一章，個金牛犢，佢哋望見個金牛犢做咗隻金碧輝煌嘅好大嘅隻牛。跟住呢個佢哋又會話：這事就係領我哋出埃及嘅神啊！指住嗰隻牛就話：呢個就係耶和華啦。跟住喺耶和華面前就守節，守個節期。跟住就係築壇獻祭，就係獻燔祭同埋平安祭。即係話望住隻牛，佢就諗起耶和華。跟住就係行耶和華所要求嘅一個嘅獻祭。望住隻牛，諗起耶和華，得唔得啊？得唔得啊？得唔得啊？我哋有冇十字架啊？有嘢。你望到十字架諗乜嘢啊？諗起望到十字架就諗主耶穌嘛，讀者嗬？咁得唔得？犯唔犯罪㗎？唔犯罪，係啱。唔犯罪，冇犯罪㗎，啱㗎，冇犯罪啊！但係以色列人見到隻牛就諗起耶和華，得唔得？咁又唔得。咁你望到十字架諗耶穌就得，佢望到嗰隻牛話諗起耶和華得唔得？梗係唔得啦，因為犯咗第二戒啊嘛。啱啱耶和華咪喺嗰個嘅出現嘅時候講咗10句説話，就10戒咯。第一戒就係除我以外你不可有別嘅神。第二戒就係不可雕刻偶像。好似天上嘅飛鳥、地下嘅走獸、海中裏面嘅魚，任何嘅形象，無論男像、女像、乜像都好，不能及。牛係上帝創造嘅，係為人類而設嘅，佢供應俾我哋做一個嘅食物，所以我哋有牛肉食、牛扒食，牛可以幫我哋耕田，係服侍我哋嘅。